睇住佢。呢度啊，喂，好啦，再嚟我唔客氣啦。好，等我用菜李佛嚟打你先。菜李佛，好，等我打到你邊大頭佛啦。係，我都係用翻穿拋掛哨插嚟打你。穿拋掛哨插，穿拋掛哨插，掛哨插，掛哨插，穿拋掛哨插。乜你又係玩菜李佛嘅咩？嗯，係啊。我係同門嘅，我唔打你。哎呀，你又話唔打我嘅？啱啊，但係我冇話唔踢你啊。大佬，唔好打啦！哎呀，大佬。